而家大埔發生緊場大火啦，其實真係同我睇《焚城》真係好似，我真係好唔舒服。即係希望啲市民同救護人員可以平安。我聽講今次呢件事係煙頭造成嘅，雖然未確實，但係其實呢啲事真係無時無刻發生㗎。睇下個地下幾多煙頭啊！我做髮型㗎嘛，有手套嘅染頭髮，好彩喺個褲袋啫。其實一個小小嘅舉動真係會演變到好嚴重㗎啦，就近草邊㗎咋，入邊都仲有嘅。雖然我知我咁樣做係冇乜作用，但係喂啦，幾多煙頭喺草地入邊。雖然我知道咁樣做係冇乜用，但係希望即係做個帶頭嘅咯。喺地下呢啲都已經唔啱㗎，即係其實你草邊咧嚇，你食煙點解要抌入去咧？係啊，少少嘅一個 area，幾多煙頭。